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哋 YouTube Channel 耳機音響小教室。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產品係 One More 嘅 NANO 一摩嘅隨身藍牙便攜式音箱。咁佢暫時有兩個顏色嘅，有黑色同埋銀色。咁啊，根據最新資料咧，香港應該係賣349蚊嘅港幣，內地係應該450蚊人民幣嘅，係啦。不過留意翻，咁啊而家有個優惠，香港349蚊，行貨1年保養，記得要揾授權信譽嘅店鋪購買，可以保留翻張單同埋原裝行貨貼紙同埋相關嘅機身編號做翻保養。咁一樣咁有興趣購買朋友，如果你話喂35度啊，大佬嗱，我影片拍攝時間係9月6號星期六嘅凌晨。咁啊，琴日5號35度啊，大佬哇！落街啱啱落街攞啲嘢俾個行家，哇！上翻嚟已經頭暈。唔緊要，有呢個服務幫到你，速遞服務係啦，咁可以安在家中等待收貨。係，佢個盒咧都好靚啊，做工。唔得喎，點都要搣出嚟啊！唔緊要啦，搣咗這輪出嚟啦。係啦，佢呢度咧就叫做慢摩啊，即係內地咧就叫做慢摩，香港叫一摩咯。咁唔緊要，你有興趣留翻呢張紙嘅朋友都係留翻。好似我嗰日去食飯，同屋企人食飯慶祝生日，食下放題咧，我見到有幾個人喺度搞個雪櫃嘅，跟住後尾發現原來係某個啤酒品牌工作人員咧就攝咗一啲佢嗰間品牌酒廠嘅明星啊、代言人啦，跟住我就點解佢要喺度影翻張相？跟住點解我假陣出去已經冇咗嗰啲招牌咧？因為原來已經俾啲中意嗰個 artist 嘅朋友掹走咗張卡。咁呢個就可能套喺入邊啊，就防止你哋有啲人中意啊周杰倫掹走咗佢。不過啱啱而家早幾日應該有啲有啲嘢啊，要睇佢講。好，咁我遮住個曲先。喂，啱啱新鮮滾熱辣做起，25年6月啱啱到貨嘅啫，係啦，9月正式推出。咁應該有條充電線啦，冇錯，同埋有條類似應該係咪手繩？唔係喎，喂，俾埋條3.5嘅線嚟喎，咁一條 Type C USB 同 Type C 嘅線咯，大方呢個價錢有埋條3.5嘅音源線，咁唔緊要啦，自己再升級咯，玩開呢啲嘅朋友都知嗰啲線可以做翻一條落去，咁唔係咩難度。喂，咁300零蚊有保養，即係對比翻啲資料咯。我哋望一望啦。呢個喇叭竟然可以連續播40個鐘 ，IP67 防水，360度音效。喂，露營啱啦，行山露營嘅朋友挑戰千元音質，咁啊性價比之王，周董都撐嘅喇叭啊！咁我哋睇一睇，佢有個 RGB 嘅氣氛燈嘅，應該攞出嚟先。而家有時咧，中意咧朝頭早起身咧播翻首歌咧，個人心情都好啲，刷住牙聽歌。咁呢個就係扣住啦，望落應該真皮嚟嘅。跟住背面有一摩嘅 logo 啦，
哇！真係黑色靚啲，黑色配呢個微微啲玫瑰金。呢邊呢，呢邊就一個3.5mm 同一個 Type C 嘅插窿。咁啊，因為我呢度夜深啦，我就唔試個音樂俾大家啦。同埋因為你音樂咧喺個機錄出嚟，同埋你聽嘅設備，即係我錄嗰支咪，同埋你播嗰個手機喇叭啊、定耳機啊、定音響咧，都會有分別嘅。咁呢個價錢衝咯，唔使諗咯。俾埋啲基本資料你哋，藍牙5.4，連接穩定，低延遲、低功耗，IP67防塵防水，適合戶外同埋浴室使用。40mm 嘅全頻內磁單元，5W AAC-SBC 支援，2500mAh 嘅電量，最長40小時，充電時間2小時。咁啊，112×1×48mm，咁佢尺寸唔會太大，同嗰啲罐啊差唔多 size， 係啦，唔係嗰個啊。咁啊 TWS 串聯 Base Mode、RGB 同埋 App 可以控制嘅。ATS 253嘅芯片。咁啊，我聽完我俾個真實評語俾大家，因為網上嘅資料就話高音清透，人聲細膩，低音有力度，下沉同個回彈都唔錯嘅。咁啊，360度全景音效技術。咁啊，流行、搖滾、古典，咁啊串聯可以1隻同2隻嘅。咁有啲朋友買2隻方便咯，開 party。咁啊，去戶外啊、公園啊、露營啊、沙灘啊，咁啊帶2隻爽晒。一個 friend 黑色，一個 friend 白色，買咯咪唔會撞咯。跟住多點連接啦，咁啊佢1W本身個 quality 都 OK 嘅，係啦，咁就試完再話俾大家知，新鮮滾熱辣，呢個9月正式推出。啱啱開始到貨㗎啦，咁啊黑色、白色即係銀色啦，啱啊！開學我嚟送俾啲朋友啊，或者送俾啲仔女啊都啱啊。跟住聽下歌，咁啊放鬆，考試更加好成績。鍾意記得幫我按讚、訂閱、分享，你嘅支持係我嘅動力。下段片再見，晚安。